最近咧，雪卡華熱潮咧就喺香港市場上面持續發酵啊！咁自從海港城咧有大批黃牛搶購佢嘅公仔吊飾之後咧，好多人就會關心啊，呢一隻咁細咁得意嘅公仔咧，究竟有啲咩魔力啊？咁身邊咧，你見到我咧，今日又有左邊同右邊都係咖喱系列嘅公仔啦。咁今日嘅題目就好得意嘅，就想同大家咧拆解一下，係一隻我喺淘寶買翻嚟嘅雪卡華公仔，同埋一隻我喺專門店買翻嚟嘅雪卡華公仔，佢嘅分別究竟係咩呢？如果想知道，唔想俾人去買假貨，今集嘅狼就唔好錯過啦。Hello， 歡迎收睇 Cartoon Station 嘅 YouTube Channel， 咁我係店主 Anna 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拆解一下真假咖喱嘅分別啊。嗱，見到我左手邊咧就有三隻嚟自正版官方嘅咖喱系列，咁啊右手有3隻嚟自淘寶網20幾蚊就買到嘅咖喱系列。咁我哋先比較一下，可能拎住隻小白貓先啦。咁見到小白貓咧，假嘢嚟講咧，佢就比較細粒嘅，係啦。個 size 上咧，我哋都好明顯見到佢係細粒啲嘅。咁同埋咧，你捏落去咧，其實呢一個係硬好多，呢一個係腍好多嘅。即係正版佢嗰個質地係會比較軟熟啦，同埋摸上去嘅紋理啊、毛啊都係比較高質啲嘅。咁見到假嗰個刺繡咧，其實係凹凸啲嘅。而真嗰個刺繡咧係順啲嘅，咁你一摸落去咧，睇畫面可能唔覺嘅，但係一摸落去嘅話咧，成個假嗰個面咧係好硬嘅，咁所以我會即係一區分到就係、假嘅話咧，佢嗰個面咧照道理咧係冇咁靚嘅，所以會令到佢所有嘢都硬啲嘅，同埋個刺繡上咧我就會覺得假嘅係會突線突得比較多咯，而真嘅話咧，嗰個突線程度咧係比較低嘅，係啦。咁啊，佢其他嘢都跟得好足啊。顏色上面咧，真嘅就會深色少少，係啦，假嘅就會淺色少少。但係咧，一般嚟講咧，其實我未見過真嘅話咧，你唔會知道點樣深淺色對比噶嘛。咁你個公仔嘅 size 咧，可能就係唯一嘅巧妙咧，知道佢係有少少懷疑係假嘅成分啦。咁而佢個咖喱咧都做得好一樣啦，差唔多係一模一樣添㗎。咁而公仔咧最緊要我哋會有個吊飾嘅牌啦。咁吊飾嘅牌咧就幾乎咧入邊嘅字咧係全部一樣嘅。咁點解幾乎咧？其實真係一樣嘅，佢入邊嘅字，只不過咧你前邊睇落去咧個深淺顏色度咧會有少少唔同嘅。嗱，呢一邊係真，呢一邊係假。咁見到咧，其實好少嘅唔同啦，但係即係你拍埋一齊就會見到牌嘅顏色有啲分別。咁而最明顯咧個牌咧有啲咩巧妙咧？就係真嘅話咧會有呢一個魚絲鈎嘅，假嘅話係冇嘅，佢直接已經係上咗呢個鈎噶啦，係啦。咁呢一個 chain 咧佢都差唔多一樣，係啦。但係呢一個魚絲鈎咧，可能就係你分真假嘅其中一個巧妙之一咯，係啦。因為假嘅係冇嘅，係啦。同埋個尾巴都做得好似，係啦，尾巴都做得好似。個色咧，其實後邊睇咧係幾乎一樣，係前邊有少少唔同咯，係啦。嗰啲面仔啊、眼仔會有少少唔同，但係後邊都做得好似嘅，係啦。咁睇完小白貓之後，就睇下最紅嘅兔哥。咁兔哥咧嗰個分別咧，可能比頭先嗰個咧，更加冇咁明顯啊。因為你如果色澤同埋個 size 上面咧，你未見過正版嘅話咧，你根本好難質疑佢係假。咁再加上咧，佢冇特別多嘅紋理喺度，即係你譬如小白可能會有多啲顏色啦，多啲刺繡啦。咁但係佢咁樣純粹呢個面仔啦、眼仔啦，咁你見到佢都冇得好足嘅。嗱，呢個就嚟自淘寶嘅，呢一個就嚟自官方嘅。即係佢都冇得好足，同埋佢個顏色都冇得好足，咁佢呢一個都冇特別甩線嘅問題。其實我冇見過真咧，真係好難知道嗰隻係假咯，係啦。咁個牌都係唯一一個 hint 啦，即係同頭先話齋，佢係一個真嘅係有魚線，一個係冇嘅。咁而真同假咧個牌都有少少分別，就係假嘅會深色少少嘅，真嘅就會淺色少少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如果我冇見過真嘅話，我又點知個假嘅係個顏色唔同咧？係啦，咁所以呢一個高仿度咧，我就覺得係勁好多嘅。
咁大家即係出去可能夾公仔啊或者買公仔嘅時候就要小心啲留意翻啦。咁摸落去咧都係呢一個會腍啲咯，呢個就會硬啲嘅。但係因為佢面部嘅刺繡唔係好多，你唔會話特別好硬咯，即係冇小白貓嗰種硬嘅程度咁明顯咯，係啦。但係我覺得都係易 feel 嘅，係啦，即係佢呢一個係真係好似棉花糖啲咯，呢一個就好似有少少棉花糖同硬糖之間，即係捏落去先會 feel 到呢種感覺嘅。咁呢一個其實都係要慢慢見得多真貨，你先會慢慢知道邊啲係假，邊啲係真咯。咁我自問自己都對咗好多唔同嘅 Chiikawa 公仔，咁其實都望到嘅，都分到嘅。一見到嗰啲假嘅樣咧，特別細隻，同埋嗰個刺繡特別差嘅話咧，我就已經知道佢係假噶啦。咁呢啲牌咧就真係冇得驗嘅，因為呢啲牌咧佢全部都印到一模一樣。係啦，唯一就係個顏色有啲唔同啦，即係過分地深色咯。因為正版其實係冇咁深色㗎，佢係即係可能 copy 出嚟嘅時候印刷上咧會令到個色有啲深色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兔仔啦。咁最後仲有吉伊啦。咁吉伊咧就真係做得比較核突啦，呢個我覺得好明顯係假，係因為佢樣係好奇怪㗎，佢個樣係同呢個樣，即係雖然佢都係喊緊，但係因為佢可能多啲表情啊，所以咧你一擺近睇清楚，你又覺得呢一隻係相當之有嫌疑。咁真嗰個樣咧就 soft 好多嘅，假嗰個樣咧就係又刺繡又差啦，個樣又奇怪啦。咁撳落去都係一如以往有啲硬啦，係啦，有啲硬嘅。咁佢呢個咖喱都冇得好足，係啦，冇得好足，色澤都冇得好足嘅。咁個牌都係深色咗少少啦，即係假嘅話咧，個牌咧都係深色咗少少啦，係啦。咁如果我哋要識別個牌嘅話，最好睇真係有呢個魚線勾啦。咁可能有啲假嘅咧，直頭呢個都冇埋嘅，係啦。咁呢個真係低仿啲啦，可能係啦，因為整一個呢啲其實難度唔高，係啦。咁主要咧係睇翻個面咯，即係個樣咯，係啦，睇翻個 QC 咯。即係我會覺得睇個 QC 啦、摸上手啦、同埋個牌啦、嗰隻顏色啦係最重要嘅。即係呢啲我哋可以肉眼可以判斷到嘅。同埋有陣時你望得多，你屋企可能買咗堆真嘅公仔啦，你一見到個假咧，你就會覺得有啲奇怪嘅，真係係啦。佢個樣個色有個感覺都係有啲奇怪嘅，係啦。嗱，咁呢隻咖喱系列咧都係即係限定門店一個翻出嘅公仔系列啦。咁佢一套嚟講咧都炒得比較貴嘅，即係都有幾倍嘅水位啦。咁所以我哋喺分辨真假咖喱嘅時候咧，真係要小心咧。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個 Chiikawa 嘅 fans 啦，咁我都想咧大家咧可以買到正版嘅公仔嘅。唔好見到市場上一窩蜂咧嗰個熱潮啊，而令自己咧亂咁去買公仔咧，就唔覺意買一隻假公仔。因為最近咧都有好多新聞咧，就話 Carousell 咧有好多都係賣假公仔啊，俾咗錢佢又唔俾公仔，俾咗錢佢俾個假公仔，亦都有嘅。咁所以我哋要做一個精明嘅 Chiikawa 粉絲啦，要買公仔咧可以買得抵之餘咧，亦都要買得真。咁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就係咁多啦。咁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啦，拜拜。